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欢迎你又嚟到呢个协恩嘅 Bang Bang Channel 啦。嗱，今日为大家讲解嘅咧就系呢条啦，HYS 2020年嘅 Form 5 Revision Quiz 啦 ，MC 嘅第一条。OK， 咁我事不宜迟啦，先望一望条题目先啦。谂佢而家就话啦，0.00904999 系啦，佢就按下边啦，3DP 三色 fit 净还是6DP 六色 fit 咁样去 correct 咗佢啦。咁啊好啦，咁我哋做一击破啦，先睇A 嗰个 option 先。好冇咁啊！嗱，我哋望一望啊。如果 A 嗰个 option 咧，你俾我咧，咁佢而家就话成嚿嘢系零点，抄个题目先啦，00904999。咁佢就按佢个要求啦，就 correct to 3DP。咁如果小数后三个位咧，即系第一、第二、第三，第三个位，跟住之后喺呢一度 cut 啦，系咪？咁需唔需要四舍五入咧？睇下后一个位啦。咁其实你好明显啦，你会睇到咧就唔需要四舍五入嘅，系咪？咁所以其實換句説話嚟講咧，我哋都唔難睇到咧個答案應該喺呢度啊，就會係0.009啦。嗱，咁我寫翻好啲啦，就係 correct to 三個嘅DP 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那個 A 啊，梗係錯噶啦，係嘛？因為佢講噶嘛，0.00905 correct to 三 DP， 咁但係 correct to 三 DP 係呢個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逐一擊破咯喎，睇下 B 嗰個啦。B 嗰個就係0.009啦，就0.49999啦，照抄題目啦。嗱，按佢個題目要求啦，佢就 correct to 三色 fit 係咪三位有效數字？咁如果我哋用三位有效數字嘅話啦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用綠色筆啦。咁有效數字嘅意思即係由左至右咁數起，第一個非零嘅數就係叫做第一個有效數字。咁所以零咗啦，直至到嚟到呢度嗱，呢個就係叫第一個有效數字咯，個九係嘛？第二個。第三個，而家你要三色 fit 啊嘛，三個有數字啊嘛，咁即係話喺呢度 cut， 咁睇下後邊需唔需要四捨五入咧？咁當然個九騰上去一格，咁計四捨五入要啦，咁所以其實喺呢度俾個 tick 佢啦。咁即係換言之，而家我哋得出一個結論啦，應該就會攞0.0090，因為呢個九騰上去啦，四入邊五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當然就係 correct to 三個色 fit 啦。好咁啊，應該如無意外咧，睇翻個答案咧，0.00905咧，都應該係佢嘅正確答案就係 B， 得唔得？咁當然啦，探究精神啊嘛，係嘛？睇下點解 CD 錯埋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學緊嘢，唔係考緊試。OK， 好咁啊，一樣啦，照抄題目啦，0.00904999啦。咁佢而家今次就話 correct to 六個 decimal places 係咪啊？6DP。咁所以其實如果根據 6DP 啦，咁我哋會睇到啦，小數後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，第六個位就喺呢度 cut 啦。咁需唔需要四捨五入咧？當然就梗係需要啦，係嘛？咁所以換句説話嚟講咧，你都唔難睇到咧，呢個答案應該係0.0090。跟住五零咯，因為褪一格啊嘛，四捨五入褪一格九變零，係咪？再褪多格咪五咯，四變五，咁所以就係五零。咁當然啦，呢、這個就係個要求就係 correct to 六個嘅 DP。OK， 咁當然啦 ，C part 錯啦，因為佢話 correct to 六 DP 就係呢、這個0.00905，咁但係0.00905爭個零喎，係嘛？好啦，咁至於 D 點解都錯埋咧？咁啊一樣抄題目先啦，0.00904999係嘛？咁佢點樣 correct 咧？六個 significant figures 係咪按佢嘅要求？咁啊一樣啦，由左至右咁數啦，第一個非零嘅數就係呢個九，係嘛？跟住之後數落去啦，第一個非零嘅數之後，所有我話知佢零唔零都照數落去。第一個、第二個有數字，第三個係嘛？第二個、第三個、第四個、第五個、第六個咪喺度停咯。跟住喺呢個位度 cut 嗱，需唔需要四捨五入咧？睇下後邊嗰個位啦，你會發現個九咧亦都要褪，就需要四捨五入嘅。咁跟住呢個九咧。褪咗一格加一咧就變零，又褪一格，九加一變零，九加一又變零，最後呢度褪上去就五。咁所以其實咧都唔難發現咧，呢、這個就係0.00嗱，小心啲啊，905就000，好啦，0.00905000，好啦，咁當然呢個要求就係 correct to 啦六個 significance
figures 啦 ，OK？ 咁啊，當然 DPA 亦都係錯啦，係咪？因為佢話如果用綠色 fig 嘅話咧，就0.00905，係咪？咁啊，當然係錯啦，應該係呢、這個。好啦，咁啊 ，check check 睇下大家今日有冇啲咩特別問題啦。嗱，如果冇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今日到呢度噶啦噃 ，OK？ 好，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啊！嗱，希望下次有緣嘅話，我哋再見啦。嗯，拜拜。